好啦，話咁快嚟到續集啦，咁快一日啦，咁而家開埋呢包啦，應該係做夢幻之天劍嘅，如果冇估錯嘅話咧就係、真係 fuck， 唉。What the fuck？ 唉，夢幻之天劍，都唔知講咩好。有冇人收咗佢啊？50蚊啊，50啊，50蚊啊，快啲收咗佢。45蚊都得嘅。嗱，就唔係因為佢廢啊，我寧願中呢張，唔想中呢兩張。即係呢張係勁嘅，召喚技補一道血。咁咧？如果生命值50以下嘅話就嗰度啦。呢啲嘢係勁有用嘅，如果打攻擊8嘅話都好有用啊！即係你一打咧，如果人哋唔擋嘅話補血啦，人哋擋嘅話吉值。如果對面嘅得翻2度咧，就好難唔死啊！我同你講。咁咧你想買咧就買啦，50蚊啊，有得講價嘅。WhatsApp 啦，電話你自己睇翻之前，又或者我今段會扭噶啦。咁啊，其實我都仲有存貨嘅，我都仲有4張嘅。咁你如果你想要啊，又或者跳去2張可以平啲嘅。咁啊，唔使擔心我冇啦嚇。夢幻之天劍係無限，你想幾多張都幾多張，係就係咁。訂閱大家 subscribe， 拜拜。已經開始有啲掌握到 SP4 嘅點樣抽，但係冇咩興趣影對嗰啲卡，拜拜。